真係唔該晒你。唔係你咧，我潤生嗰邊啊，一定到嘛，傷亡慘重。喂，下一場8、9、6三重彩，3隻得噶啦。呢啲貼士你留翻俾第二個啦，我以後都唔會再俾任何貼士你。嘢啊？吓？有乜咁絕情啊？我哋好朋友嚟噶嘛，有貼士嘅，大家開心 share 啦。我同你冇乜嘢好貼士可以 share。再見。喂，唔係啫，坐低啊。裴天成，我唔理你點樣搞阿生阿爸間公司，但係我警告你，如果阿生少一條頭髮，我入晒你數。唉，放心啦，未來駙馬爺，一個係我師傅，一個係我好朋友嘅老婆，我真係冇諗過傷害佢哋喎，我亦都冇諗過踢我師傅出局。佢將來繼續係富豪，你繼續係未來駙馬，只不過簡氏藥業轉一轉個揸 fit 人啫嘛。你淨係想吞咗間公司，真係咁簡單？阿 Sir 真係阿 Sir 啊，有偵探頭腦。我嘅目的係咩咧？遲啲話你聽啦。你咧最緊要就係繼續做你個好老公，做你嘅好女婿。但係最緊要咧就係繼續做我個好朋友。啊，嚟，下場3重彩唔使你買啊，俾我嗰張你，街外錢嚟噶嘛，袋住佢啦。景麗又冇話差人唔可以中盲。Come in。Sit down, please. Thank you, sir。喂，風 Sir 仲未出嚟啊？今朝佢入咗個房之後就冇出過嚟咯。阿頭見波啫，連風 Sir 都咁緊張嘅。幫差佢有離盤喎。你個乞衣仔啊，使錢咋嘛？要幾多啊500萬？500萬？你嘅散咗人噃，我要着草噶。你唔好亂講嘢，條女唔係我殺嘅，鬼知道佢嗰種嘢係糖嚟。近排有報告指簡氏藥業嘅止痛藥質量比潤生藥業差，但係零售價咧就高出好多，有謀取暴利之嫌。簡生會唔會擔心簡氏咁多年嚟嘅聲譽會受損啊？
公道自在人心。我哋揀設咧，從來咧以安全為先嘅。每一隻藥咧，我哋投放大量嘅資源，反覆測試，而確保咧食用之後係冇副作用嘅。呢啲咧並唔係一般嘅山寨藥所可以比嘅。但係你哋同潤新單官司敗訴之後，簡氏嘅股價唔單止一直下挫，仲被大量吸納，係咪有人想惡意收購呢？呢一方面我都查過噶啦，入貨嘅分別係屬於10幾間獨立公司，佢哋係睇好咗我哋簡氏嘅前程，所以咧就趁低吸納。簡生啱啱收到消息，嗰10幾間公司宣布合併，成為單一嘅投資公司。佢哋仲通知咗證監會，已經成為簡氏嘅大股東，仲要求立即召開股東大會，重新選主席。老姐，我23%，你5%，加埋咧就贏晒佢哋噶啦。更何況你都唔想睇到我哋簡氏落喺啲不知名嘅集團手上啊！Uncle 啊，你唔想簡氏改名嘅話，繼續做主席，不如買多幾個 percent 啦，私有化簡氏咪幾好？鄭家先生，鄭家先生，我係重案組督察簡文山，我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兇殺案有關。呢個係拘捕令。簡文山，你咪玩大咗啊？唔係我玩大咗，係你自己喺 party 裏邊玩大咗。唉，靚女你喺度啊？陪我飲杯酒啊！Sorry 啊，我真係唔可以再飲啦。我咪得咯，唔想飲，我哋唔飲，我哋唔飲，我哋齋做啊！我俾咗2差你啦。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該你走開啊！我唔想賺你啲錢啊！我啲錢聲咩？我大把錢啦，嚟啊嚟啊！冇咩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出去！咩啊？冇！食咗佢！食咗佢啊！細仔女，我個仔衰鹹濕啫，佢絕對唔會殺人嘅。咪係咯，老豆，佢哋擺到明屈我。我點敢屈你啊？係你自己承認，你唔記得咗？你個乞兒仔啊，想要錢咋嘛？要幾多啊？500。500！而家殺罪人我要最早啦。你唔好亂講嘢，條女唔係我殺嘅，鬼知道佢嗰樽嘢係糖嚟嘅。如果唔係佢還拖嘅話，我都唔會興到窒佢食晒嘅。Yes，Madam，全部錄低晒，今次仲砌佢唔入。錄音啊，仲係要偷錄嘅，呈堂證供都用唔到啦，你知㗎。今次嘅竊聽係得法庭嘅許可，同埋法庭已經出咗判令，要你即刻驗 DNA。我肯定 Dada 手指甲裏邊嘅 DNA 殘留同你吻合。如果真係嘅話，我就可以證明你係兇手。鄭家亨先生，我而家正式以誤殺罪名拘捕你，你有權保持緘默，但你所講嘅嘢將來會作為呈堂證供。Daddy。Yes, madam。阿爸，阿仔，記住咩都唔好講，等律師嚟先好講嘢啊！阿爸，唔好幫襯揀嘅。多謝你嚟送 Dada 最後一程。唔好咁講啦，其實阿雪同 Madam 都好想嚟噶，不過阿雪咧就喺醫院啦，咁阿 Madam 咧有嘢做就嚟唔到。明白嘅，你叫 Madam 醒定啲，唔好咁容易被破笑打得啦。放心啦 ，Madam 佢唔會手軟。咁 Dada
就做得安樂。係啦，你諗住幾時送佢翻去？未知啊，我想將佢同飛機放埋一齊，但係因為我唔係有屋企人，有啲煩。阿飛機以前係我線人嚟㗎，或者我可以幫到手啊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Dada 阿雪嘅救命恩人，即係我嘅救命恩人啦。我都好希望可以幫佢做翻啲嘢。你想唔想知道當日叫我救你嗰個係邊一個？你知邊個？我懷疑係范毅。凌峰，阿珊係咪同你一齊？佢唔肯聽我電話，係咪林音？我係寶釵介紹嘅，你想加價定係想反口？雖然我唔可以100%肯定，但係佢哋兩個把聲真係好似。風 Sir 啊，其實鑑證嗰啲 software 都好專業啊，幾蒙你想都救得翻啊，高清添啊！呢啲幾百蚊嘅 software 點比啊？自己嘢費事用阿公嘅資源啊嘛，係咪同阿 Sir 有關啊？關你咩事啫？快啲啊！ OK，thank you。喂，即嚟咩啊？阿頭見完 board 啊，康 Sir 仲話咧啲大 Sir 好滿意啊，咁我哋咪揾阿頭請食 tea 咯。哦，好啊，一齊啦，預埋你噶啦。俾啲時間我陣間出嚟揾你哋。哦，等你啊。嗯。飲杯，等埋我。我咧？咦，風 Sir 咧？佢陣出嚟啊。風 Sir 呢排係咪心情唔好啊？佢分手啊嘛。吓？同邊條女先？咪真係阿頭升咗，好大機會調組，係咪要同風 Sir 分手啊？衰仔啊！飲杯啦。飲杯。飲杯。飲杯啦！飲杯！恭喜口！恭喜！多謝。飲杯！飲杯！爹哋，嚟坐。本來諗住咧冇一間公司飲少酒借酒消愁，但忽然間我諗起我應承你戒酒嘅，所以冇飲到啊。我知因為我拉咗 Paul uncle 仔唔肯幫你，sorry。sorry 咩嘢？我冇事噃，再講啊！我冇一間公司啫，但個老姐冇咗個仔喎。你唔使安慰我啦，爹哋。我知你好緊張間公司，但我想話俾你聽 ，Paul 如果佢係殺咗人，我唔可以唔拉佢。我知噶啦，放心啊，我冇事，唔使擔心我。喂，咩事 ？Madam，律政司嗰邊想我哋補充多份文件，唔係嘅話怕影響 Paul 嘅控訴程序。好，我而家即刻翻嚟。Madam，出去行下。
郭 Sir 俾你嘅 CCTV 有冇睇到啲咩啊？冇啊，仲睇緊。你記住嗰啲咩發現，你話俾我聽。你知唔知嗰個坡少咧，係我由細個已經識得佢。你不嬲都大義滅親噶啦，嗰陣時為咗追我呢個通緝犯，追到去馬拉啦。今次唔同，因為我拉咗坡少，我間接地令到我爹哋冇晒成間公司。你估唔到佢放咗幾多心血、幾多時間落簡視嗰度。你後悔啊？我冇得後悔，因為由我第一日踏入學堂，我就同自己講，我一定要做個好警察。為咗正義，我就算得罪全世界，我都一定要做一啲我相信嘅嘢，我都要講一啲我覺得係啱嘅嘢。我係咪好老土啊？唔係嘅，不過好多人呢，就喺正義同埋利益之間要作出選擇，咁啊，大部分人都會選擇利益，所以正義呢條路真係好孤獨啊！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話俾我聽，你覺得你係咪一個正義嘅警察？係啩？我諗我都係，所以我同你係唔會高度。喂，跟下呢兩個 file。小麗，發生咩事啊？啊，風 Sir 啱啱打嚟啊，叫我哋重新調查飛機嗰部線人手機，話裡面可能有證據證明警方有內鬼。有一部電話假嘅，新嗰部喺度。你知道阿聽叫殺飛機，所以你就打電話俾佢，叫佢着草。以前嘅犯人唔會咁做，因為以前嘅犯人唔會俾阿聽收買。點解而家你會咁做啊？係為咗救人。即係你覺得自己所做嘅嘢有冇錯嘅？我有錯，我係個衰仔，我學人哋投資，然後輸咗一大筆錢，我仲爭出邊啲大耳窿一大筆街數。你覺得如果上頭知道嘅，我仲有可能會升職咩？冇可能，一定會被革職。我好驚失去一切，我驚冇咗份工，我唔可以冇咗阿生，又唔可以冇咗你呢個兄弟。所以我哋第一次包圍阿聽嗰陣，我應承佢，我會放佢一條生路。
但我只係諗住做一次，我只係做過一次。做得一次就可以做得兩次。其實你唔單止而家係出賣緊我，你出賣緊成個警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我係有出賣你，不過我係為咗救你。你知唔知我哋去到大馬嗰陣，佢哋一直都想殺咗你，我係為咗保住你條命。我佢聽話可以拉埋你入局，所以我先至扮死，玩失蹤，冤枉你係殺人犯，累你俾人通緝。我唔想睇住你死啊！即係你出賣我，其實係為咗救我。你可以唔信，但係我哋喺大馬嗰陣，我揾林音暗中保護你，我暗中打俾你去救阿珊嘅。如果我唔敢做，你翻到香港咩？咁你翻到嚟香港嘅，點解你仲要幫我阿聽做機鉗啊？你想救邊個？係因為我個爛賭阿媽凌峰啊，阿雪係你唯一嘅親人，我阿媽係我唯一嘅親人，我已經諗盡辦法想擺脫佢哋，但係點知阿聽佢一直用呢件事嚟威脅我。凌峰，我真係冇晒辦法先會咁樣做嘅。我唔係為咗我自己，我係為咗救我阿媽，為咗阿珊，為咗你呢個兄弟。凌峰，如果你仲當我係兄弟嘅，我發誓，我唔會再幫阿聽。我想做返個好警察。你仲當唔當我係兄弟啊？如果我唔當你係兄弟嘅話，我尋晚就將所有嘢話晒俾 Madam 聽。阿珊都開始懷疑我。花藝，3日，我俾3日時間你諗清楚。如果3日後你唔向康 Sir 自首嘅話，我哋永遠唔會再係兄弟。阿婆，還錢啊！還錢啊！還錢啊！還咩錢啫？唔使還啊！快啲還錢！喂，你哋去做咩？還錢啊！還咩錢啫？你哋去做咩？關你 Q 事啊！阿仔啊，你翻嚟就好啦。你係佢個仔係嘛？啱晒啦！你阿媽爭我哋錢，而家追你還一樣啫係嘛？你有賭輸錢啊？冇，我今次真係唔關我事噶，係我老死霞姨過大海賭輸咗，問財仔借，冇錢還，嫁你咗翻大陸。霞姨爭人錢啫，關你咩事啊？係咯。喂，你阿媽幫霞姨做擔保人，而家佢走咗佬，我知你阿媽田數，呢個江湖規矩唔使我教你係嘛？乜嘢啊？我做諮詢人啫嘛，我幾時學人簽名咁蠢做擔保人先得㗎？好啦咁啦，喂，你還咗2期錢俾我哋先，咁啊唔會搞你阿媽，我哋咪好做啲咯。咩啊？差佬唔使還錢啊？係啊，差佬爭人錢都一樣要還錢嘅。根據香港嘅法例，喺唔知情同冇簽名嘅情況下，係唔需要負任何法律責任。你哋再騷擾佢，我要告佢哋滋擾同埋刑事恐嚇。快啲走啊！走，快啲走啊！唔知你咁早翻啊？我煮緊飯噶啦，嚟飲個湯先啦。頭先真係唔關我事，我真係戒咗賭噶啦。見到霞姨搞成咁，你估我仲唔知驚咩？誒，我廚房啊炆緊鮑汁鳳爪，就表示咧我有斬手指戒賭嘅決心。
我都幾廿歲人，我畢生嘅成就就係生咗你呢個仔，所以我同我自己講啊，一定唔可以再連累你。如果唔係，我連你呢個唯一嘅成就都會冇埋啊！媽，放心啦，我唔會俾自己有事嘅。唔係，邊個照顧你啊？咩啫？無啦啦會有咩事？一係最衰嗰個夏姨，仲話做好姊妹，竟然咁樣嚟扇我，所以話唔好做好心，好心着淚劈。我睇雞腳，你快啲飲到湯先啦。嗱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代表嘅財團已經成為咗簡氏藥業最大嘅股東，而我喺股東大會入邊亦都被選為新主席。我今日要講嘅就係關於簡氏藥業未來嘅發展。好啦，我要講嘅就講晒啦，你哋揾人跟進啦。喂，你咁想走噶啦？你唔係啊嘛？吓，對於公司嘅架構啊、高層人員嘅調動，我已經講得好清楚噶咯。如果你哋唔記得嘅，可以問秘書啊，佢有 take meeting 嚟噶。我今日嘅任務已經完成噶啦，拜拜。嗰啲咩態度啊？發完一輪嘅風就走咗出去。一坐低啊，就只有佢講，冇人講啊！一陣又話精簡架構，一陣又話要搞啲乜嘢專業管理計劃。簡生，我哋一向都睇你頭，你話依家點呢？而家陳生咧先至係話事人，咪照佢意思做咯。咩話？咁我哋咪要聽佢支笛。佢正話講嘅唔係冇原因嘅嗱，可能對我哋簡氏好咧，可能到年底你大家嘅花紅會多啲咧。我咧就老啦，以後嘅事咧就交俾天晴做啦。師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唔舒服，我走先啦吓。哦，咁點啊？阿羅，咁點啊？咁佢走咗去啦？唔係啊嘛？唉，真阿生，我想問呢條裙啊，你覺得點啊？睇下呢條，幾襯你啊！如果加翻條頸鏈會仲靚，買呢條啊！好在有你陪我去咋，如果得我自己一個，我情願唔去。你話呢個 Jennifer 為咗參加佢嘅婚禮，買條裙仲貴過我哋嘅機票加人情啊！你又唔好咁樣諗，咁難得人哋結婚啊嘛，我哋咪當送份禮物俾佢，祝福佢咯。嗰日啊，佢派帖俾我哋嗰陣呢，求其拎個手袋都40幾萬啊！你話我呢個大律師捱咗咁多年，都唔及佢嫁得咁好。我又唔同意啦。有陣時如果搵到一份自己中意做嘅工，捱得辛苦啲，靠自己都可以好開心。靠自己係好，但你唔覺得靠自己好辛苦嘅咩？所以咧，我都係覺得應該搵個依靠比較好，尤其係搵一個有實力嘅依靠。你成日諗住搵依靠啊？如果你真係咁唔中意做嘢嘅話，點解你喺簡氏捱咁多年啊？咪就係因為要襯得起佢咯。裴天成，天成係上市公司嘅 CEO 啊嘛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無論佢做咩都好，你成日都會包容佢。佢做到而家呢個位，有時候應酬啦，亦都係在所難免。就算係逢場作興，
只要佢心入面有我就可以隻眼開隻眼閉咯。我一直以嚟都覺得佢對你唔夠好，但我冇同你講，原來你自己咩都知。好意外啊！可宇啊，你知唔知道真正嘅愛情咧，其實係要互相信任。我接受唔到男人呃我，係因為真正愛你嘅男人係唔會呃你噶。如果兩個人喺埋一齊，你哋嘅價值觀係唔一樣嘅話，係好難長久噶，知唔知啊？我醒起咧，我有一條鏈咧，好襯你條裙，不如我攞俾你睇下。唔使啦，天成送咗條鏈俾我，應該好襯嗰條裙噶。你執好晒行李未啊？使唔使我幫你啊？唔使啦，差唔多啦。老爺，慢慢啊，師傅。爹哋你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冇事，少少唔舒服啫嘛。使唔使量一量血壓先啊？量過啦，高咗少少。仲話少少啊？下壓都就嚟過百啦。慢慢啊，師傅啊，梗係俾錢潤生嗰邊激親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啫？今日啊開董事會，唉，佢哋嗰邊啊真係過分嘅。一嚟咧就為精簡人手，要請啲專業嘅管理人才嚟打理公司。佢哋想炒人，擺明係想架空班高層，踢走師傅啲心腹。其實我都諗過噶啦，年紀又大，身體又唔好，後面應該退落嚟向下清福。總之咧，佢哋冇搞到間公司執笠咁就得啦。啊，阿生啊，有冇打算翻嚟幫你爹哋手啫？我都唔識做生意，我諗都幫唔到啲咩手嘅。爹哋啊，你咁唔舒服，不如去做體檢好冇？我諗住聽日咧入院做個徹底檢查。係喎，你陪我去啊？你唔記得咗啦？我聽日要飛啊，去馬爾代夫啊。係喎，我都忘記咗添。唔緊要啦，我唔去啦。我聽日留喺度陪你做體檢。可以，我諗我聽日陪唔到你去啦。我一個人去啊？唔係啊，嗱，一係你叫埋天成去啊，你一個一表人才嘅男朋友都應該啊帶過去介紹俾你同學識噶嘛。而家公司立亂，天成一定行唔開噶。你行開一兩日啫嘛，又唔係一兩年。放心啦，3日我就搞得掂嘅。天成啊，你會唔會同我去馬爾代夫啊？好啦，我訂機票啦。真嘅？唉。噔噔，哇！送俾你嘅，又肥又白，似唔似你啊？范大哥冇同你一齊嚟咩？佢做咩啊？已經2日冇嚟睇我啦。係咪因為你要睇我，所以將啲嘢俾晒佢做啊？做咩啫你？句句都問住佢，我呷醋噶啦。我叫你做阿哥，叫佢做范毅哥。你哋2個都係我阿哥。之前你有事嗰陣，佢幾乎日日都嚟睇我噶。你咁都呷兄弟醋啊？阿雪，我問你個問題啦。嗱，即係如果我同阿范毅咧2個跌咗落海咁樣吓，你會救邊個啊？你使乜搵我啫？你同佢咁好兄弟，肯定仲緊張過我啦。第一時間飛撲過去救佢。放心啦，你救完范毅哥，我就嚟救你。無論任何情況，無論任何情況，無論之前我做過幾錯嘅事，你都會救我。我哋係2兄妹啊嘛。無論任何情況，我都會跳落水救你嘅。
應該要換個位啦。點解要換啊？呢條鎖匙擺邊得你同我兩個人知道，唔通我驚你會嚟殺咗我咯？唉，我記得啦，我哋最後一次一齊飲啤酒，應該係去大馬之前，唔係好耐嘅啫。估唔到發生咗咁多次嘅。由馬來西亞返嚟之後，我真係諗住可以順順利利咁結婚。婚禮所有嘢都安排好晒，你要着乜我都安排好，除咗我媽之外。知唔知道？只有你同阿生對我嚟講，係呢個世界上最重要嘅人。估唔到而家會變成咁啊！我嗰日話俾3日時間你而家諗成點？我諗清楚，我決定會去自首。你肯定？但如果你真係肯咁做嘅話咧，我哋一世都係兄弟。有咩我可以幫到你啊？你講。如果我而家去自首，去坐監，都唔係咩問題。但係只係懲罰嚟啫，對成件事根本冇幫助。咁你想點？我都想做個好警察。我有一個計劃，唔單止可以自救，對成件事仲有好大嘅幫助。不過我想你支持先至可以實行。嗱，如果你真係肯返轉頭嘅話啦，做兄弟嘅一定支持你。方 Sir，今日 Sir，做咩啊？兩個人嚟搵我有事啊？我哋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康 Sir， 我係嚟向你自首。你係警務人員，咁就叫知法犯法，罪加一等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啊，不過我認為除咗承擔我做錯嘢之外，我仲希望將功贖罪。你點樣將功贖罪？康 Sir， 聽唔知道我自首嘅，即係話我仲可以繼續接近佢，幫警方攞料，我哋可以將佢哋一網打盡，捉到佢哋之後，我都會承擔我自己嘅責任，到時再睇下官點判。但至少我可以做翻啲彌補、補償，然後我哋可以捉到佢哋。你想做雙重間諜？阿 Sir， 我真係覺得呢一個方法係 work 嘅咧。你同佢一樣，想知法犯法？唔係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冇一個100%嘅證據係證明到范毅係有罪嘅。咁而家佢肯坦白，即係證明佢想改過自新，做翻個好警察。仲有，我哋警方一直冇辦法掌握到阿聽嘅行蹤。而家范毅願意承擔責任，阿 Sir， 你諗下，呢個係咪一個千載難逢嘅機會？
雙重間諜呢個概念，呢個 proposal 咧，其實我哋咧真係揼咗好耐。你唔好以為你哋兩個夾埋一齊，我就要應承啊！康 Sir， 我哋冇辦法逼到你，不過你有選擇。Plan A 就係接受我哋俾你嘅 proposal。Plan B 落孖葉塔我，呃我出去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壇嘢好大劑噶，唔係我話應承就應承噶。我同上頭傾傾。Thank you, sir. Thank you, sir. 靜靜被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配襯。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論真，怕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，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。轉不開對你依戀，留守離開，從未說道別話，怎解脫付出保存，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，為何投入過的恩愛伴侶，花火那樣短。